맞아요.呢個就係炭燒嘅豬肉乾，係無添加嘅味，有一種碳粉，有少少炭燒嘅，係啊，有肉味啊嘛。所以而家呢個係100%我做嘅，即係有一個生嘅肉做豬肉乾，咁食緊嘅都咁樣做嘅。咁你呢啲全部都冇防腐劑啊，冇錯，全部冇防劑啊！咁有啲牛肝啦，有啲腩啦，仲有想咩中意食邊隻？中意食牛肝咧，有啲咩特別嘅肉乾想試下？咁佢有啲想試下脆嘅。脆肉乾 OK，脆乾我哋驚喜大咗得，真係即刻炒俾你食啦！好啊，唔好意思啊。台灣佢會係啲唔係冇乜肉味啊，佢靠個杏仁片落去。我哋係有肉味嘅，我哋係唔係有味嘅啫嘛。我哋出咗隻新嘅即係牛肉都有嘅，有隻牛肉嘅脆乾，即係脆牛乾嘅，係啊。所以好多我哋好多品種，我哋幾百個品種都係自己生產，全部都係自己做。你哋屬於澳門嘅老字號，所以咧即係我每一次嚟澳門旅行，一定要帶啲翻去食俾啲朋友嘅。多謝。係啊，所以即係每一次都嚟呢度買。我哋其實都有。乾又係最出名。係。係啊，呢啲事就成日買呢個帶翻去啦。我哋其實由檔口至到鋪頭都40幾年，我做咗都後生，好老嘅其實。原來係15歲就開始做嘅，所以咧出名要攞。因為全部嘢我係。